深圳燒鵝腸粉啊，真係離晒大譜啊！居然啊，將我最中意嗰兩樣嘢啊合埋一齊啊！只有廣東人啊先明白啊呢一碟嘢嘅含金量啊！香港人大陸啊，前幾日喺網上刷到深圳有一間燒鵝腸粉啊，今日特登喺香港飛過嚟深圳啊，即刻去試下先。三位，我想問係咪有燒鵝腸粉喺呢度？有啊。三位。哦，攞2份燒鵝腸粉先。哇！哇，好正喎！簡單食個午餐啊！呢個一份啦，就係98蚊一份啊，出晒煙啊！真係啱啱新燒出嚟，同埋啲皮咧好脆啊！唔食啊，而家就咁撳佢啊，都好脆！哇！呢兩樣嘢啊，我成日都係分開嚟食嘅，咁但係真係第一次咁樣嚟夾埋一齊嚟食啊，真係唔知點樣。哇，好香啊！爆晒汁出嚟，同埋啲皮咧好脆啊！雖然佢冇話有啲荔枝味啊，但係好有啲煙燻嘅味道啊！好嫩又好香，哇！啲燒鵝汁嚟㗎，真係正。佢呢個汁咧帶少少甜啊。呢個燒鵝髀咧，佢係冇跟酸梅醬。試下啲燒鵝汁倒落腸粉嗰度先啊！好滑喎，爆汁。同埋咧，我見到裏邊啲腸粉都係鵝肉嚟嘅喎。腸粉咧好薄，同埋好多料啊，好足料啊，吸晒啲燒鵝汁同埋啲油香咧，哇！真係正。一啖腸粉，一啖燒鵝髀先啊，真係太過癮啦！平時燒鵝髀啊，多數都係配白飯同埋奶粉啊，今日配腸粉啊，估唔到真係可以咁夾啊！食完呢個咁嘅燒鵝腸粉已經好飽啊！咁大家又中唔中意食呢個咁嘅組合呢？下集更精彩。